起码執行上的困难灰色地带，你要告到一个所谓煽动者，你在连登教人制造炸弹咁样，土制菠萝咁样，咁嗰啲嘢咧，你喺谷歌搜寻咧都搜寻到嘅。咁你点样证明系由我发放？系导致你去做呢啲事咧？咁呢个禁制令咧，其实就符合嗰个公众利益嘅。互联网里边嘅行为咧，其实一直都系受法律嘅约束嘅，就唔系话冇网管嘅。我就唔同意话要有人犯咗法你先告得，就算我哋民事啊，我哋都告得入啊，包括你诽谤人哋啦，包括咧我哋都申请个禁制令啊，即嗰啲网即负责 host 嗰个 server 嗰啲网嘅公司啊，甚至 YouTube 啊，佢都要掹翻嗰段嘢落嚟嘅。咁呢啲咧就系民事上嘅责任啦，而喺刑事上嘅责任咧好清楚嘅，你教唆其实同你平时喺日常你教唆，如果你教唆未未成年人去犯罪咧，嗰、那个责任咧系重大嘅。咁所以咧喺所谓喺互联网嘅刑事同埋民事行为咧嘅事实上咧就一直都存在，只不过咧啲人咧系喺个虚拟世界生活咧，就好多人都误解咧佢系冇责任嘅。如果你将呢样嘢讲翻清楚少少，其实我认为咧根本政府一早就应该做，因为而家互联网个世界咧系年青人、少年人几岁都喺嗰度嘅。某啲网台、某啲网站，佢直情发动啲人去犯法嘅，佢直情系教你点样整炸弹啊、汽油弹啊，呢啲根本一早就唔应该咧容许佢继续咁样发动。到一张咁嘅单张咧，即刻系可以捉你、告你刑事啦。只不过喺互联网咧，政府甚至执法部门咧，一直都只眼开只眼闭。你嗰啲网站，老实讲咧。即係根本就算國際刑警，國際上都係可以有辦法去查得到乜嘢人發布嘅，唔係嗰啲國際刑警點樣緝毒啫？我覺得而家 AI， 你覺得有冇掌握呢啲科技去禁，即係嗰個堵截嗰個犯刑事法律，梗係有啦。不過佢係咪用喺呢、這個？我認為係有一個平衡嘅問題。但係去到今日。你而家咁样样，去到已经啲细路仔冚唪唥都跳晒落去，你真系唔应该再让呢啲嘢继续落去。政府系有办法嘅，我认为佢有执法能力。咁你而家有呢个禁制令咧，就清清楚楚啦。